关于前段时间为什么更新那么少，在家拍的抗原阳了，但是不得不上班，准备出发了，大家应该都准备好了。杨姐归来，去睇一睇小朋友会有乜嘢反应。我们的公司翻到了，翻到了。喂，喂，哎，挂个麦啊，戴口罩啊。翻嚟啦！不如翻办公室好唔好啊？入去啦！我系咪都要入我办公室都要经呢度噶啦？唔使惊，我戴咗口罩。系啊，要化妆妆吗？啊，化啦！你戴好口罩啊！我准备好了。炸！你话啱啱杨怡咩？喂，我翻嚟啊！杨怡，食紧饭啊！哦，你食紧嘢啊？惊啊！你隔住口罩食啦，冇所谓啊。爬个坡点做嘢啊？咁啦，我揀三四个出嚟够噶啦，唔使全部人嘅。嗱，你哋四个咧都系我哋公司啱啱扬完嘅，今日我哋就系五羊战队，耶！嗱，嘢到啦，你等等先，喺我哋之间先有一个屏障先。哇，咁埋啊！系啊，你嗰阵时，你嗰阵时都系咁对我噶。呢个喺度吸到咁嘅样，你唔惊？唔惊嘅你啊！我口罩都冚到实晒啦，你都扬过噶啦，喺度扮咩嘢？呢个邻居我打横行啊，边个唔惊我？而家啲人见到你，你即刻走，走夹唔走夹唔走啊！搞掂佢，搞掂，终于搞掂，快啲喷，快啲喷，快啲喷，顶唔顺，顶唔顺，顶唔顺。系，得得得得得得，终于搞掂一日嘅工作。大家记得要保持身体健康，千祈唔好掉以轻心。我都要早啲翻屋企唞，拜拜。